Hello，歡迎嚟到3月份嘅占卜啊！喺做占卜之前呢，我就有一件事要同大家宣佈嘅，就係今個月後有抽獎活動嘅。咁點解今個月會做抽獎活動呢？咁除咗係因為我生日之外啦，我仲得到咗 Bubble Hippo 嘅贊助，佢哋提供6個60蚊港紙嘅 cash credit，咁就可以喺佢哋佢哋個網站嗰度買嘢啦。咁佢哋最主要賣嘅就係日韓歐美嘅護膚品、化妝品同埋一啲BB 俾 BB 同埋媽咪嘅產品嘅。咁而且佢哋個價錢都係都算平㗎。咁最主要嘅就係呢60蚊嘅 cash credit 係完全冇限制，唔會話要你買滿幾多錢先用得嘅。只可能你哋上去呢個網站睇啱嘢，咁跟住就用呢個 code，咁就可以用咗呢60蚊㗎啦。咁除咗呢樣嘢之外，佢哋仲俾晒我全部嘅觀眾啦，就係一個你買滿300蚊港紙嘅產品就可以有一個85折嘅優惠嘅。咁另外最重要嘅就係你哋唔需要個人喺香港都得嘅，即係唔係一定香港人先用到呢一個先可以參加呢個抽獎㗎。咁因為Bubble Hippo 係佢哋係寄去全世界㗎，咁所以無論你喺咩國家，你都可以參加呢一個抽獎活動啦。咁除咗有呢個Bubble Hippo 嘅獎品之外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我會送出4個小占卜嘅。咁咩係小占卜呢？所以我呢度要講得好清楚，如果唔係到時就會可能你哋就問好多問題㗎啦。咁小占卜就係我會用呢一副我新買嘅牌啦，就幫大家做翻一個3隻牌嘅占卜。咁3隻牌通常都係睇過去、現在、將來嘅。咁就係一個比較簡單啲啦，你唔會睇得太深入嘅，但係都可以得到一個少少嘅啟示同埋一個少少嘅方向嘅。咁另外咧，我都會送出一個嘅收費占卜。咁呢個收費占卜就係我平時幫你哋做嘅 private reading 啦，就係可能問你啲問題啊，去到根據翻你嘅問題就會抽翻牌，做翻一個適合我覺得啱嘅牌陣出嚟，再幫你深入咁去睇啦。咁嗰個呢一個 private reading 嘅話咧，就係深入好多，即係大概你想知道嘅嘢都可以幫你睇到晒嘅。咁抽獎參加嘅辦法咧都好簡單，只要你哋去翻 Dana Tarot 我呢個網啦，去翻 Contact Me 嗰度留翻你哋嘅 email 或者係 WhatsApp，咁跟住就答翻我2個問題就 OK 㗎啦。咁嗰2個問題係乜嘢咧？第一，你係喺咩途徑度去到認識我？咁好簡單，可以係Facebook 啦、YouTube 或者 Instagram 嘅，咁就要詳細少少，唔係淨係俾呢個名我，而係我要知道係 Facebook 人哋 like 所以你見到啊，YouTube 你係睇人哋其他嘅 video 係咩 video 所以見到我啊，又或者係Instagram 嘅你見到人哋嘅 hashtag 啊，我嘅 hashtag 啊，或者係你見到人哋 like 我個 post 所以你見到我哋係點樣咧？我都想知道嘅。咁第2條問題咧，就係因為我都做咗呢一個網站，做咗幫人哋占呢個每月占卜都做咗一段時間㗎啦。我想聽下大家嘅意見，就係我想你哋答我，你哋最中意我呢一個點樣占卜嘅？你哋最中意嘅係咩點啦？同埋你哋最唔中意，你哋覺得有需要啲咩係改善嘅地方嘅？咁只要你哋最好就3月15號之前就提交晒呢啲資料俾我，咁我就會喺3月17或者18號啦，咁我就會做一個少少嘅 Facebook Live 或者係 YouTube Live 度抽獎，咁到時就會通知翻得獎嘅朋友，咁你哋就可以去到再安排要占卜嘅就可以安排時間啦。如果去買嘢嘅話，要得到呢個cash credit 嘅話，我就會俾翻一個coupon code 嚟嘅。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做占卜啦。Finally， 咁天秤座3月份嘅事業運嚟講，應該都覺得唔錯嘅。我見到有啲嘅天秤座係比較尤其是係可能係做生意啊，或者係今個月都係比較向住錢行，即係淨係
會淨係諗錢多啲啦，諗物質嘅多啲啦，而有機會忽略咗自己屋企人都未頂嘅。咁我都見到就係要提醒你哋天秤座今個月有任何計劃都好，千祈唔好操之過急，要有耐性。因為呢隻牌同你講，你只要有耐性，慢慢等收成咧，咁就 OK 㗎啦。咁反而你太過急嘅話咧，可能就會令到你之前嘅心血啊都毀於一旦咯。呢隻牌就係講話有啲嘢個根基打得唔好嘅話咧，係最後都係會溶晒嘅。咁我都見到你哋可能今個月咧有好多唔同嘅 offer 啦，咁但係你哋一定要做出一個正確嘅決定。咩為之正確嘅決定咧？係道德上面你認為比較啱嘅決定，而唔係利益上面最大化嘅決定。咁我都見到你哋今個月有機會啦，去到接觸一啲完全同自己以前未接觸過嘅嘢，但係都唔緊要嘅，只要你哋即係肯試肯慢慢做嘅話都冇問題。你見到呢隻牌咧，咁呢個係應該70年代一個嘅新婚嘅太太啦，咁佢就唔係太清楚一個啱啱結婚嘅做人老婆應該點做嘅，咁所以你都見到佢有啲拿手唔成勢啊，全部嘢都好似跌晒出嚟咁樣。咁亦都可以同你講，即係可能啱啱試新嘢嘅天秤座啦，就可能會遇到呢個情況，但係唔緊要，只要你有耐心，慢慢努力嘅話咧，係會有成果嘅。呢隻牌可以同你講啦，除咗耐心之外，仲要運用自己想像力，所以我見到天秤座今個月事業上面係完全冇乜問題，最主要都係要有耐心同埋要做出一個正確嘅決定，因為呢隻牌係講少少係你做啱嘅決定嘅話咧，就有糖；做錯決定就一定會受罰咯。咁我而家就幫大家睇翻你哋嘅感情占卜啦。咁天秤座喺3月份嘅感情運上面，我見到可能有幾大嘅動盪都未定嘅，就係你之前可能種落嘅果啦，一個唔好嘅果啦，就今個月就會引爆咗嘅。點解咁講呢？你見唔見到佢呢個導彈呢？而家就爆咗啦。咁點解會爆呢？就因為之前有人撳咗個掣，就係引發咗呢個導彈。咁呢個可能係你啦。咁你可能會問，咁件事有冇得掹呢？咁呢隻牌 Six of Wands 正路嚟講，其他牌嚟講係有得掹嘅。通常呢個意思係勝利啊、凱旋歸來咁嘅意思嘅。但係咧，你要留意翻佢呢個報紙下邊呢個角落頭寫 No Hope， 即係意思同你講冇希望。我幫人哋抽呢隻牌十居其九都係意思係算啦，你放棄啦，冇希望，唔會有翻轉頭嘅。咁而且我都見到呢隻牌更加可以確立，即係唔係確立啦，即係更加肯定咗我啱啱講嘅一點啦。點解？就係因為見到有背叛啊、唔開心、不歡而散嘅情況嘅。咁可能最後佢哋搲爛塊面啦，跟住你唔啱牙，人哋又背叛你。你見到呢個女人就係佢已經唔再中意啦，即係唔再 care 你啦。佢踢你落去餵喪屍，佢都冇所謂嘅。咁我都見，如果你今個月同埋今個月提醒你哋咧，就係可以不妨相信多啲自己直覺啦。可能之前有啲嘢你唔明白或者俾人呃住嘅，今個月可能你都揾到答案嘅。咁而且今個月咧就一定要好有呢個理智去到處理感情上面嘅問題。咁因為我幫你哋抽到呢隻牌，呢隻牌係一隻非常之好嘅牌。點解咧？呢隻牌通常都係話，只要你肯斬咗以前過去嘅人、過去嘅事，咁你就一定係會有一個全新嘅開始。而且佢即係話你斬咗而家呢個人、呢個對象啦，但之後得翻嚟嘅絕對唔係咩爛番薯啊、爛嘅嘢，而係一個都幾唔錯嘅對象㗎。因為我自己抽過，我又幫人哋抽過，都係咁樣。只要狠心啲離開咗而家已經
你見唔到將來嘅嘢，或者係你已經想斬嘅嘢咧，勇敢啲斬咗佢，咁跟住你出嚟嘅嘢係會更加好嘅咯。咁我見到嘅就係呢個人咧，有機會係你喺工作上面識嘅人啦。咁佢可以係一個火象星座嘅，即係一個白羊座、獅子座又或者係人馬座嘅人啦。咁佢可能佢係突然間咁樣出現㗎，你可能係即係我唔係話呢個係全新嘅人，但係你可能識得佢，但係佢一直都未必係表達到或者令你知道佢對你有興趣，而係佢係無啦啦咁樣彈出嚟咯。因為你見唔到呢條原本係直路嚟㗎嘛，佢就喺一個分叉口嗰度無啦啦就出嚟啦，好似突然間就拎住咁啊，我嚟啦咁樣。另外亦都有機會係一個土象星座嘅人，咁呢個土象星座嘅人係即係有機會係摩羯、處女或者金牛座啦。咁而呢個人係會帶一啲消息俾你嘅。咁又或者呢個人，我覺得可能對你嚟講係會比較小朋友啦，未必係話年紀上面細過你，而係可能你一直都當佢係小朋友咁看待都未定嘅。咁你哋嘅占卜就去到呢度啦。咁嚟緊4月頭嘅時候，我哋再見啦。另外，如果你哋想要翻一個 private reading 嘅話，咁你哋就可以去 Instagram 度send message 俾我啦，又或者去翻我個網站度留翻言俾我啦。